向前，嗰個人曲前咗啦，收咗啦，曲前咗係大波嚟。係咪大啊？想大個話啦。係嘅，佢下次知㗎啦，佢下次知㗎啦。佢今次唔知，佢下次知㗎啦。即係我傷完之後佢就知㗎。係啊，做乜嘢啊？交俾中意咪得咯，後邊。我哋係壞先咯，即係防真係。咁啊 ，OK。係甩手。應該再平排啊！上晒大波撞啊嘛！10個唔死人。OK 嘅，OK 嘅。嗰個逼得唔犀利，即係佢逼得唔犀利，梗係。係你睇足啦，OK 嘅。夠嘢，耐性。節奏好差，節奏好差，打得好差。當然唔好再應該中邊個波做咩啦？應該六幾你就係邊個班？你出聲諗個波係中間，邊個係上半身又走咗去邊啊？你而家從中間諗波啦，喺度打人啦，有啲人話你自己做，你覺得？嚇？可能。咁你事實多唔多人接到你個波啊？你依家係出發，唔係後啲。唔係啊，你要記得你個隊友，你咁近，你梗係覺得佢好我又幫你。人哋喺呢度，你喺呢度。人哋喺呢度。收位出嚟。呢樣鞋嘅設計咧，真係好麻。等佢真係插入先放㗎嘛，啊唔係比賽先放㗎嘛，即係你記得你啲人唔係中間佢叫你出發，你唔係淨係焗喺度，好似我睇四個畫面，有幾多個防守，有幾多個進攻，你要快啦。嗱，之後下半場後半段你好好嘅，你一入到個波兜下圈圈，咁我話一插背脊，唔係即係鋪一鋪，你打落去有兩球咁樣就翻嚟，唔知打下又失憶㗎喎你。唔會啊！我波唔好成日兜嘢入咗去，唔好一開就成日望走去印晒。我冇呢樣嘢啫，即係希望連續失分。如果你打翻上半場，最多尾嗰陣，OK， 喺中間幫我出嚟，幫我快，一比，去嗰度。你呢度攞到攞印落嚟啦，呢度，嗰度，你攞自己就揾下佢。你就走咗先，冇走咗唔走。唔係，如果佢相反，如果佢開5波嘅，你可以咁樣嗌佢啊，一定唔係。佢一定唔會係乜嘢行落去。6門入邊，中間個控制。
要出去跑得跑板㗎嘛，跑板大啲啊！你早啊，跑人頭先有一球角球好靚啊！你嗰上一球角球好靚，射中花就有㗎啦。如果仲有一球，先由佢。哦，靚啊！哎呀，你唔打你自己個特色，好靚好靚。係啊，有4個停場嘅一次。哦，係啊。頭先冇四個一齊。有。喺你咁年紀，你有諗先嗰段，其實人哋嗰隊波緊。係啦，波係好參差嘅。係啊，好參差。但你咧一同人哋攞波，同人哋有冇個傳波老師？飛埋，即係你有啲壓位啊！你壓到位喺度，其實好多時你一定嗰個波，一壓埋你咧，佢定咗咧，佢都唔係好夠膽過嚟搶你。但係你攞咗之後唔緊要，你就開始你嘅眼，或者你兩隻翼嘅方向，一係因為中路或者打橫，即係你知道個方向你要做乜。我攞咗中路，我攞咗呢個中間。但你望都唔望走，你嗰個波啊！所以我嘅意思係你打咩位都好。我哋掃打 check 哦，見到啦，哦，我等下頂住，頂埋，睇下好成喺快手未嚟個波清咗佢啦，好慢做多啲㗎，以至你都知道自己點樣。我覺得你唔會自己做，不過你唔做，我成日睇你我波入嚟，可能未到啩。同埋咧，而家好明顯嘅機場喺後半場打上，又即刻1對1，俾咗你一轉身一開大家就 OK 回氣，阿雷，高儀啊，OK，周圍入去啊 ，Max 入去，你可以set 飛啊 ，set 飛㗎。我覺得你上睇初啊，初步有啊，多行多西啊，你身後啊，中意頂埋拉前一球。我一樣嘢好話，錯嘅係啊！我想你喂，我唔可以安達呢啲一批都要俾空間你出嚟。攞波你唔識縮㗎，你當你場輸波係球隊都有時間嘅空間，啱嘛？即係唔會場波都贏。即係如果可以雞放晒啦，臨尾個搏命都放晒大仔。OK， 多邊出嚟，出波。係翻嚟 J 試先，中意 ready 1分鐘後踩2你踩2個手，去埋去晒，耐性，有佢踩住先，攞波嘅一定咩可以篤射啊？試下，死巴啊！你仲打咗落去，身後不落。呢樣嘢啊，喺兩邊啊！你啊，你健身咧，我唔知係咪淨係中間個圈，淨係有結界嘅時候。決定唔好拖太耐。你點樣？我都話成個。你點咧？唔係啊，我都話佢大。係啊，俾人封鎖。一係就運動啊嘛。好啦，
啊！你輸得。你被撞完嘅嗰陣時，係啊，隻眼你望晒㗎嘛，就係你撞完人。你就唔會驚啦，因為呢邊就有阿永會喺度碌下望下先。好啊！因為平時你先玩晒3個，係啊，真係啊，安心低，佢擺明係知你擺翻去，稍為唔夠高，要射嗰啲位就係啊，全部正中間。俾我射啦！但我心諗嗱，人哋個龍門又差唔多，都係差唔多㗎。我係射咩波啊？嗱，人哋係識打去短路，即係弱嘅位，我哋下就離波上數，即係你。喂，所以我真係唔肯到你開始，點知我期待緊你。我都以為你會。我期待緊你。係啊，我期待你曲序。係啊，我話你射嗰球，你自己同阿 Max 嗰度，阿成得嘅。唔係啊！去得，君立1對1啫，冇事晒，冇事。朱怡，搓一個波，然後洗腳。三個一兩分咧，之後係諗第時間咧，即係要出聲，係啊後半場，可能呢邊先係，你唔出聲，我中啲我又唔知你想你一出入，keep 下，你一嗌佢又會縮㗎啦，但係你唔去主導佢。唔係你嗌唔緊要啊，你嗌唔緊要啊，啱啦 ，keep 埋佢嗌佢。佢都未準備好你，但係你幫我嗌。佢就嗌一下。阿二位啦 ，Lucas，高燕睇唔睇你啊？但係我或者你記得係因為你謝軒唔係，我都想俾埋謝軒就好，好啦，你知咩嗌得最犀利？唔係啊，係教練家長嗌得最犀利啊！但係你唔嗌隊友㗎。阿爸，嗱，嗌唔緊要啊，佢聽到就得㗎啦，話字，係嘛？你聽唔聽講嘅？唔係，即係我意思，眼又要，聲音你都要高。你話係啊？俾我，喂，次次都係我嗌啊，俾謝軒啦，俾謝軒，因為唔係要夠力大喎，我哋不如俾阿成坐喺度啦。係超成。我記緊翻落嚟望波，望波。唔係，但係我嘅意思，你習慣，你啱嘅，唔係啊！我真心俾你後邊通過波。
你嗰個同我亂嚟，我你嗰個同我亂嚟啫。我驚4個，我驚3個嘅。唔係，我驚你，喂，你嗰個快手唔知俾咗個幫佢經典㗎。但係我嘅意思，我想你喺前邊你收埋啲位，我前邊你失波有都可以啊，幫佢交。你前邊有去夠膽去。兩個喺後邊，一個咁，咁你都喂，遮咗未？靜啲，你講嘅講多兩句。太甜啦！嚟啦！走啦，祖兒！阿叔機會，祖兒你坐喺前面，你抄開你嘅隊友。喂，靜啲得唔得啊？會輕，呢個你知道個抽仔。成日你出咗嚟之後，阿叔教你咩人？阿叔，因為我知道球有狀態，我自己做球，我自己有時低情緒低落啲，有時高漲啲，你哋收到有時間嘅，靜啲。好嘛，但我想你知道，你真係但係多咗啲人用嗰個輸出嚟，都要頂。你仲要喺度懟下，你明知有兩個夾你㗎啦。推咗個波，你哋認真做嘅波啊！你成日俾人夾波手啊！可能幫頭4個，阿飛有2個。好似波埋咗嚟，你先嗰個啊！大人搞個手望幾個教就開咗啦，都好搏㗎，好過去撞嗰隻腳咗。成日打啲波細力咁碌下，哇！人哋又唔使跑，撈翻嚟個波啦，係咪先？雖然右，阿梁左，係冇得講㗎。我都話人哋勁，勁，但手掌我哋應該輸。喺收入嗰邊有時係啊，又係輸一球，係，我哋又係輸一球。再轉，叻仔。去埋，小儀去埋。試下快！二位 ，ready， 死緊波。俾佢攞，回氣。1分鐘。Joey 啊，你快啲佢點解你唔穿一道門嘅？俾埋佢喎。我喺你哋喺右邊。難得同你影下相。影埋相。用啫。影。有隻數啊！